Hello，好耐冇見啦，又到星期一尋股平標。咁呢，今日就介紹有望到都有7款標啦，咁就逐一介紹。好耐冇見大家啦。好，我哋先簡單做咗第一隻介紹先。第一隻啦，波隆斯頓，應該以前啲人讀書都有玩過呢個牌子㗎啦。咁就都有好多唔同嘅標啦，以前都有戴過㗎啦。我諗好多，但係呢個款呢就比較特別嘅，石英啦，34mm 啦，全原裝係未用過嘅，咁就250蚊，幾啱而家嚟緊 Christmas 啦。咁可以送俾人交換禮物都 OK 啦。咁你記得聖誕老人標帶呢都幾特別。咁啊，未用過嘅，未使用過嘅石英啦，咁好有聖誕氣氛。好，250蚊嘅。到第二隻啦，呢隻就 Sesson 48mm 啦，石英啦 ，NOS 啦，有呢個吊牌，全原裝。大飛機師，咁啊比較大隻少少嘅，上手俾大家睇下先。大隻少少啦，有日期，皮帶，咁啊全原裝啦，就550蚊。近距離望下啦，咁又。好，到第三隻，咁就呢個牌子啦，光動能鈦金屬，靚嘅啡紅底，裏邊呢個啡紅底影得唔係咁好啊。4570機芯，計時24小時。38至42mm， 手腕就17cm， 呢個就係啡紅帶啦。1100蚊，近啲先，唔同角度啦。咁就上手俾大家睇下先。啲女士都可以啱戴嘅，其因為我隻手都比較幼啊，咁就啱啱好。咁咯，戴上手就好。到第三隻呢個牌子，呢個標啦。唔識讀唔緊要，咁我哋睇內容啦。咁就 NOS 啦，石英啦，43mm， 21cm 嘅手扶，全原裝，計時數，石英嘅。個樣望落去咧，有一似女裝，即係女仔標啊，500蚊。之前上咧都出一隻類似白色咁嘅標。印象中好似有隻咁嘅標，因為我朋友都有隻。雖然好似話女仔啊嘛，但係都比較伏嘅，即係條呢個位可能要改啦，有需要。不過就自己改噶啦，唔包改嘅。咁就500蚊啦，靚仔嘅，未搣膠嘅呢啲全部你見到影出嚟唔係咁清楚，呢啲其實全部有封咗膠。咁就500蚊，奶白色呢個蓋咯。呢個位有少少奶白色咁樣。好，到第四隻啦。呢一隻應該之前你哋都有見過，原來仲有嘅。咁就 Pink Rose Man 啦，NOS 石英，咁就包
買之前會入個新電俾你嘅。其實全部錶都係入咗新電先俾大家㗎啦，即係如果係行石英嘅話，除非上鏈嗰啲啦、古董嗰啲啦，咁就真係嘅珍珠啦，養珠23mm全原裝。呢啲珠咯，養珠。呢隻之前都有賣過，都好賣咋。咁原來仲有幾隻嘅喺個倉度。咁就200蚊啦，呢啲簡簡單單唔使諗啦。好，到呢隻斯斯文文呢個款啦，上鏈嘅，咁呢隻上鏈啦。奶茶色啊，呢個啦，公架面包金靚上身，30mm 光頭霸的代用帶。呢啲而家都少見，幾斯文啦！呢啲就上鏈咯，上手係咁嘅，係啦，650蚊。到最後一隻啦，呢隻就重頭戲，唔係價錢重頭，個款都幾特別，有一次勞力士啊，係咪有啲勞力士？我都唔係玩錶，不過就知道勞力士都好似類似有啲咁嘅款咯，即係咁樣框啊。好，呢個牌子 Sky Driver 70年代300M 咩990 FT 褪色圈假叻假面，個霸的就失效自動嘅2872全原裝37mm， 睇下近距離先，咁啦，咁啦，3000蚊，後邊未搣嘅依塊紙都有日期，咁就有啲款其實都可以買嚟交換聖誕禮物，啱就可以留言。反面有電話啦，咁就再睇下啲錶先㗎嘛。有興趣就可以留言啦。好多謝大家收看，拜拜。